家嚟臨由啟進教育國際有限公司主辦嘅2026年第20屆港澳校際開心英語朗讀比賽總決賽。唔經唔覺咧，由啟進教育國際有限公司舉辦嘅開心英語朗讀比賽咧，已經嚟到第20年啦。我哋舉辦呢個比賽嘅目的咧，係希望同學可以開心愉快咁樣去閱讀英文，有機會俾同學可以同其他學校嘅同學仔互相交流，增加大家嘅經驗同埋自信心。最重要咧，當然就係好好咁樣提升英語能力啦。事不宜遲啦，第20屆港澳校際開心英語朗讀比賽總決賽嘅賽事正式開始。Gen Alpha 嘅代表，我哋竟然做到 Gen C 年代嘅小司儀啊！真係跨世代嘅奇妙組合啊！第20屆係咪好老㗎？如果1年1屆咁計算，第20屆就係20歲生日啦。不過老還老，舞台永遠都係新嘅。都好多謝 KA 咧，可以不停咁俾呢個機會俾好多小朋友咧，可以上台練習嘅。即係上台講嘢係同普通講嘢係唔同嘅，所以都好多謝你哋 keep 住咗20年。好開心就係其實喺印象之中，真係每一年睇到啲小朋友啦、表演啦，其實每一年而家啲小朋友真係好叻好叻，進步得好快。咁亦都睇到聰明教育基金咧，其實每一年真係好有心去計劃啦，同埋去參與每一個過程嘅。透過 Smart Education 提供呢一個嘅平台咧，讓我哋喺英文上邊咧，透過評判啦，同埋同學仔嘅互相學習咧，我哋有互相切磋同埋進步嘅地方。呢個平台咧係讓我哋無論係學生啦、家長同埋教師都係一個成長嘅基地。希望 Read Out Loud 繼續為我哋學界提供唔同嘅資源平台，讓我哋互相學習、共同成長。多謝大家。要比較梗係冇得比較啦，梗係一樣都咁叻啦。即係贏咗就固然非常開心啦，如果唔得嘅話呢，咁都唔係你輸嘅，喺你爸爸媽媽心目中依然係 number one 咯。呢個比賽呢，參賽者呢，就算你攞到獎又好，你攞唔到獎又好，其實呢，你哋已經係父母啊、老師心目中呢，甚至乎喺我哋心目中呢，你哋已經係一個冠軍嚟嘅。記住，今年攞唔到獎呢，我哋出年再參加。我就覺得非常之好玩嘅，同埋我估唔到即係總決賽嘅參賽者嘅人數都咁多，即係喺呢一個早上呢，都感受到好濃烈嘅一啲你哋嘅努力嘅氣氛嘅。比分係真係好頭痛，真係唔係講笑。雖然係難比分，咁但係我係好 enjoy 成個過程嘅。由 semi-finals 啦，到今日 finals 啦，你哋大家表演得好好，所以一定要為你哋自己鼓掌先。咁同埋最緊要係 keep 住你哋個 dream，OK？夢想係留俾會堅持嘅人嘅，OK？千祈唔好放棄。喺20年，我哋持續舉行一個比賽，已經係代表咗我哋啟進教育國際嘅堅持同埋熱情，讓同學可以繼續表演自己。比賽唔單止係一個競爭，而且係凝聚，再係一種信念同埋希望。只要舞台繼續嘅話，你哋都可以繼續站上嚟。
由啟進教育國際有限公司舉辦嘅第20屆港澳校際開心英語朗讀比賽總決賽已經順利舉行。咁希望大家咧喺呢個過程入邊都享受到朗讀嘅樂趣，展現最精彩嘅自己。